基督嘅寶血去救贖我哋，亦都賜下你嘅靈，好讓我哋時常都可以去嗌阿爸天父。天父，我哋真係唔得啦，我哋做唔到啦。天父啊，我哋求你真係你嘅靈喺我哋當中嘅去運行，求你嘅説話成為我哋眾人呢條人生路上面嘅亮光。天父，求你俾我哋喺呢條正路上面，真係一步都唔好偏離。天父，睇下我哋有偏離咗嘅時候，求你嘅杖、你嘅光都將你帶翻嚟，不論係責打，不論係無論如何，你都俾我哋千祈要緊緊嘅去跟隨你。天父亦都為著女兒嘅分享擺禱告嘅當中，因為求你即係俾大家淨係見到耶穌，唔係見到我。同啲人聲聲唔合。喺開始之前，今日嘅題目就叫做信望愛啦。有冇人知道嗰個來源喺邊度？經文嘅來源，信望愛。哥林多前書幾多章？13章。哇，滿分嘅同學仔。係啦，咁嗰個信望愛嗰個 context 上面講緊啲咩？有冇人大概知道？我係 prepare 咗 notes 㗎，但係我somehow冇拎到出嚟，所以就大家一齊聽下。前面第12章，如果大家有聖經嘅話，我係好中意睇聖經啊，所以咧就好鼓勵大家一齊睇聖經。喺第12章咧，哥林多前書12章、11章就係大家聖餐嘅時候就成日攞嚟讀㗎啦。哥林多前書佢係處理緊好多唔同嘅教會入面嘅問題。好啦，咁講咗好多嘢啦。第7章我成日同我男朋友 I always quote chapter 7 to you。講單身嘅恩賜，獨身係一個恩賜嚟嘅，同埋想你免去煩惱咁樣。但係結婚有結婚好，唔結婚有唔結婚嘅好，所以大家唔使介意。咁但係去到第11章講，OK 聖餐有問題，去到第12章嘞喎，啲人就講屬靈嘅恩賜啦。咁我呢啲我有呢份禮物，你有嗰份禮物，咁到底邊個係最妙嘅道？然後就去到講我哋好出名嘅第13章，就係、最妙嘅道係愛，冇有錯啦。對唔住，我好跳脱。年青嘅大家收工係咪都攰㗎啦？使唔使企起身做下運動先啊？不如一齊企起身嚟，我哋一齊拉下手腳嚟，我哋展現下愛。耶穌為門徒洗腳，我哋唔使咁極端洗腳，我哋不如弟兄幫弟兄按摩，姊妹幫姊妹按摩啦。抹身，係啦，哇！大家都辛苦啦。嗱，輪長，喂，弟兄唔好甩咗啦！姊妹影緊相添，哇！好多個鏡頭喺度啊，幫姊妹按摩下先。好，到翻嗰啲弟兄，你做咩冇按摩嘅？我要按摩，OK，好，再嚟多次，倒轉啦喎，kick turn，你拉多 turn，OK。好，大家舒服啲未啊？OK 啦嘛，OK，咁我哋上翻繼續。好耶，辛苦晒弟兄姊妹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去到講愛啦喎，最妙嘅道。啲人話我識唱歌，我識彈吉他，又識彈琴咁樣，我叻啲嘢，你咩都唔識咁樣。但係唔係喎，保羅話喂，你識愛就最威係你咯喎，真係好及，唔係即係我啲用詞好唔嚟，我叻嚟。跟住好啦，咁去到愛，然後最妙嘅道，咁愛係乜嘢啊？一路讀嘅時候，雖然我哋成日攞嚟講啦，但係一讀到落去。O.K. 愛係不張狂，咁我哋就明顯係相反啦。我係恆久忍耐嘅，但係我見到譬如我男朋友少少嘢得罪咗我，已經我好嬲喎，我要嬲你咁樣，即係嗰種唔原諒都成日喺我哋入面。I always keep quoting you，但係始終一個成。係啦，咁但係即係去到咁咩係愛啊？咩係愛啊？如果你哋要講愛嘅時候，你哋會諗起啲咩經文啊？大家？第四節讀出嚟好唔好啊 ？Terry 弟兄。愛是恆久忍耐，又有恩慈；愛是不嫉妒，愛是不自誇，不張狂。OK， 咁我要追求呢份愛啦，我都好想做到，但係我做唔做到？大家平心而論，做唔做到？好難，難在啲咩咧？好難，好難唔夠啦，間中
間中做到。OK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睇埋，我哋記住呢一個，哇，好難做到喎，點做到？但係你本聖經就係咁喺度講愛，又講耶穌愛你，又講神係愛，好多愛，咁但係喂做唔到喎。咁點解所謂基督教不停講愛？到底呢份愛又係啲咩愛咧？咁去到14章1節，你哋要追求愛，亦都要切慕聖靈嘅恩賜，其中更要羨慕嘅係先知講道，然後一路講方言啦，跟住先知講到啦，對人講要造就、安慰、勸勉人。講方言嘅咧，造就自己嘅啫，唔係想要有任何嘅辯論，但係純粹先知講到係要造就教會。咁嗰個先知嗰個愛，然後先知講到，咁先知喺舊約入面係做緊啲咩嘅角色咧？神嘅代表係啦，有冇一啲好出名嘅先知可以講翻過嚟聽下？即係佢哋講啲咩嘅內容係佢講啲咩嘅咧？神無異。其實太睇嘅。OK， 有冇啲好著名嘅先知？譬如我諗到以賽亞啦，成日嗌你哋翻轉頭啦咁樣，回轉啦，悔改啦咁樣。咁但係去到呢度都有先知，然後先知講到係要造就教會。咁有冇而家教會有冇一個喺教會嘅角色都係不停叫人悔改啦、回轉啦、歸向神啦？有冇呢個人存在咧？應唔應該仲有呢個人存在咧？應該係咯。係咪淨係收即係有人工出嗰個牧師傳道咁做啊？定係我哋在座各位都其實可以做到呢件事啊？係啦，大家都係傳道人嚟喎，其實咁嗰個道係啲咩咧 ？OK， 咁我講少少 background 先啦。Sorry， 我兜咗好大個圈。介紹翻自己，我叫 Jasmine， 係好認識大家。咁我靜聽少少啦。咁我係又問統計一下先，有冇人信主多過10年嘅？唔係，我應該要講，OK，信點樣可以 keep 住一隻手舉起身？OK，信主1年嘅舉手，信主1年，信咗主1年，至少1年。而家講信咗主至少1年。唔低要求啊！信咗主至少2年，放低手。信咗主至少3年，我放低手啦。信咗主至少5年，信咗主至少10年，信咗主至少15年，信咗主至少20年，信咗主至少26年。OK， 你哋信主嘅年日多過我肉身出世嘅年日。係啊，我係信咗主就係3年嘅時間啦，我會話。咁但係我係由細到大咧，喺一個教會入面長大啦。父母都叫做係基督徒咁樣啦。咁但係去到即係我由細到大，基督徒都講耶穌啊，耶穌係邊個啊，生日復活啊，成本66本書我都背到出嚟嘅。即係細個，唔係即係背到個 index，即係賽出嚟我先寫得實在我度咧，你知啦。好多嘢係講多咗，我都想。法利賽人都係39啫，27卷咧都唔關條事。係啦，咁然後我就以為，咁我咪信耶穌咯，我信佢真㗎嘛，有神啦。咁然後，咁我去到19年，我啱啱19歲，大家都估到幾多歲啊？我19歲嘅時候洗禮，所以就19歲嘅時候洗禮，其實係一件好有趣嘅事啦。我就係天父，我好想有部琴啊，咁樣跟住咧神就俾咗一嚿獎學金我，咁我同買咗部琴，覺得哇神係真㗎啦，用呢一個公式嚟到論證呢個神係信實嘅，係真實嘅。咁但係呢一種嘅信心咧係不能持久太耐嘅，即係假設有啲嘢拎走咗，我又神你唔中意我啦，你唔愛我啦，咁然後就一路斷斷續續，有啲似嗰啲男女朋友咧嚟拍戲嗰啲咧，你愛我，你唔愛我，你唔愛我，你愛我咁樣嗰啲。咁然後去到我喺度諗，我係咪咁樣就要得救咧？即係我又有返教會啦，我又有司琴啦，咁我基本上冇 miss 過任何嘅主日。咁我覺得咁我咪基督徒咯，咁我咪有喜樂咯，我咪有永生咯。咁耶穌愛我啊嘛，佢咪叫人死啊嘛，我知有呢啲嘢，咁我咪得救咯。咁然後去到我23歲差唔多，跟住
我發現自己容許我粗俗啲講，我覺得有啲似以賽亞一見到耶和華嘅聖潔嘅時候，佢講禍哉，譯翻做口語咧。我以前再講下先，我以前係講好多粗口嘅，兩隻字，仆街，即係去到我講得出仆街，即係我望住自己，哇！我滿身嘅污穢，我係一個罪人，我要落地獄，我救唔到自己，我嗰種內心嘅空虛，只係不停俾一啲好暫時嘅興奮、雀躍、喜樂、歡愉嚟到填滿嘅時候，去到我發現自己，喂，咁樣收唔到科㗎，咁樣唔係永恆嘅。咁到底我信過耶穌嚟做咩？即係又話神係愛嘅，又話我唔會再陷喺罪入面嘅，又話我唔會掙扎嘅，又話我有永恆攞不走嘅快樂。咁但係去咗邊啊？你哋有冇咁樣嘅感覺咧？有時候，定係得我呢啲年青嘅靚妹子？跟住當時我就喺度百思不得其解，到底聖經講嗰個耶穌點解要死？即係呢個點解要死？我諗唔明。然後啲細個即初信嘅時候會諗，我都冇話你死，做咩死啫？你唔使死嘅喎，做咩啫？咁然後喺度諗 ，OK， 我要落地獄。我犯罪，我得罪神，10條誡命，我10條都破晒，咁我可以點樣可以同翻神有關係咧？咁直到我聽咗一個嘅分享啦，就係嚟自創世記第3章，有冇人記得入面發生咩事咧？選一份，係啦，最出名嘅食嗰個分辨善惡樹嘅果子。咁當時耶和華神咧做咗個世界好靚啦，跟住最靚最後嗰個咧就係人類啦。咁然後佢就講住一樣嘢，你哋唔可以做。佢哋可以食所有嘢，可以做唔同嘅嘢，但係有一樣嘢唔可以做。嗰樣嘢係咩？係啦，不可食嗰個果子。咁佢唔食咪唔食咯，咁樣。咁但係食，咁但係條蛇就出嚟嗌啦，喂，神真係唔俾你食。跟住夏娃佢望住個果子，有冇人記得佢諗咗啲咩？睇落去又靚啦，又好作事，又好味啦，佢喺個眼嗰個胃咧都有，仲有好使人有智慧。咁然後就破咗神話唔準嘅嗰樣嘢，呢一個神同埋人嘅關係就倒轉咗，去到人我要自己做神。咁然後好得意嘅係，佢哋夏娃食完之後不但止啦，佢做咗下一個動作係啲咩？再俾埋隔離嗰個都咬翻啖先。然後發生咗咩事啊？佢哋眼睛明亮咗，但係發現啲咩啊？自己赤身露體，跟住佢哋下意識嘅動作係做啲咩？係啦，攞啲咩嚟遮咧？好盞鬼嘅呢個，攞樹葉嚟遮。跟住耶和華咧就出嚟咯喎，然後發生咩事？即係個天氣係點樣一個轉變，季節轉變，涼風吹過，咁啲葉發生咩事咧？我就係用呢啲嘢係咪？OK， 咁我哋發現自己，我赤身露體，我羞愧，然後我遮住自己 ，OK， 唔俾你睇，唔俾你睇。第二個話一出嚟嘅時候，所有嘢都現形。即係我當時發現自己，喂，我犯罪得罪神。我所有嘢都現形嘅時候，然後耶和華神講咗一句説話，佢問啲咩？係你喺邊啊 ？Where are you？ 咁然後亞當夏娃嘅反應係匿埋，唔俾你睇。咁但係頭先都唱咗歌，冇嘢，人都冇個神嘅話，即係點樣覺得創天造地，但係會睇唔到你兩個人咧咁樣。咁然後。耶和華神就問佢哋：喂，你哋做咗咩事啊？咁然後就開始賴出現啦，阿賴就出現啦，佢俾我食嘅，佢俾我食嘅咁。咁但係當時嗰個我喺教會聽嗰個信息，我一直都諗嚟，喂，點解耶穌要死？發生咗咩事？點解？即係好多個點解喺度問號，喺度問號咁樣啦。咁然後
去到嗰一句 Where are you 嗰個你喺邊啊？同時問緊我。當時嗰個帶住滿身污穢，但係都仍然翻教會呢度，耶感謝主咁樣。但係你個頭有滿身污穢點算好咧？跟住你個頭有耶感謝主咁樣，嗰個人格嘅落差好大啊！即係嗰個喜樂唔係由心而發，好似個雙面人咁樣。咁嗰個 Where are you 去到問我嘅時候，喂，我喺邊啊？我就係匿埋咗，就係遮住自己嗰個，以為自己遮得住嗰個，然後始終咪包唔住我。跟住嗰個講完，佢就話：當時亞當夏娃佢哋有兩個選擇，一係就轉身回應個聲音，一係就越行越遠，行去永遠嘅黑暗入面，同神越嚟越遠。我當時就喺另一個極端不停地去走，但係當我擰轉頭嘅時候，嗰個講者佢就形容會見到嘅係喺基督裡面嘅寬恕，見到掛喺十字架上面血淋淋嗰嚿肉，為我嘅罪而流出佢嘅寶血。好得意嘅係，去到亞當夏娃佢哋走嘅時候，其實頭先講佢哋係攞咁啱有塊葉子喺度，係攞塊劍嚟遮住自己個身。咁去到走嘅時候，又話神預備咗啲乜嘢俾佢哋？聖經問答幾錯？收皮，係啦。當時已經有一個無辜嘅生命為佢哋嘅罪而付出咗流血嘅代價，然後佢遮蓋住佢哋赤身露體，然後當時我先至叮一聲咁樣明白，哦，耶穌就係嗰隻嘅羔羊，耶穌就係嗰塊嘅獸皮。點解保羅成日用嘅言語都係你要披戴基督嘅義？點解係要披戴？點解係穿上？呢個動作係乜嘢意思？點解耶穌即係約翰一見到耶穌喺度行嘅時候，佢指住啲咩？施洗約翰，看啊，係神嘅羔羊嚟除去世人嘅罪。約翰福音1章29節，好似係即係當時呢一啲嘅經文我唔認識啦，但係當時就係一種挪不開嘅興奮同雀躍，就係喂。咁好嘅嘢，點解冇人講嘅咁樣？即係當然有兩個原因啦。一係就係我當時聖靈未重生我，所以我完全聽唔明。就算講咗一億次，我都唔知道咩叫耶穌為罪人死，咩叫耶穌嚟係要拯救尋找失喪嘅人，咩叫做神愛世人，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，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。當時聽背默寫，唔知點解我搞到好中意罰抄咗好多次，但係完全唔明。然後去到嗰下係哇！原來係咩意思啊？跟住就喺度諗，哇！點解好似同我係有時喺有啲堂會聽嘅教導有啲唔同嘅咁樣？跟住我就好想去認識呢一個嘅聖經，佢到底講緊啲乜嘢？一係咧，聖經我放咗兩個極端；一係咧就簡單到咧，就咁一句耶穌愛你，就概括咗《羅馬卷書》啦。一係咧。就係講到複雜到咧，你要有66個嘅圖書館先至講得明呢66本書啦。有同感啊，大家。咁我話喂，好想明喎，我點樣明啊？咁然後神又好莫名其妙咧。我當時係喺英國嘅 Moss 做緊 Grad E 咁樣啦，咁都叫做幾犀利啊咁樣，喂又可以可能拎到英國 PR 喎，成件事好型啊咁樣。咁仲要喺外國公司大型企業做嘢咁。人生勝利組，咁但係當時我覺得喂，呢樣嘢唔係我人生追求嘅。當時我都唔知到底咩叫做基督徒，零概念。雖然翻咗廿幾年教會啊，咁但係去到當時係 OK，我想讀聖經，我又唔知邊度揾咗我去神學院一定啱啦啩。咁我咧又莫名其妙咧，神又俾我去做一個英國嘅神學院讀書。但係當時嘅聖經知識咧。係你問我馬太福音嘅幾多卷書都答唔到你嗰度，即係我都勉強識得讀聖經嘅，但係我主日學，即係我嘅知識停留喺主日學嘅程度。咁去到神學院啦，咁即係當中都有好多好奇妙嘅事情啦。當然，首先就係我要認識主耶穌基督為我嘅罪流出佢嘅寶血。